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是大夫，我係大夫。咁大家見到我哋身後面咧，應該都知道我哋而家喺邊啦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樟宜機場啊。係啦，係啦。點解我哋會去樟宜機場嘅咧？咁就去旅行啦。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就同大夫去旅行嘅。係啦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，上一次咧，我就同我啲 friend 咧就去呢個歐洲嘅。嗯嗯。咁嗰陣時應該都係6個月前嘅事。係，呢都幾耐㗎咯喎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兩個咧終於儲夠假啦，咁就可以一齊去旅行啦。同埋今次係新加坡全面開關之後啊，我哋第一次去旅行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去澳洲嘅。係啦。咁啱先咧，我哋嚟到機場嘅時候，同我6個月前嚟嘅時候咧，好唔同喎。咁6個月前嚟嘅時候咧，人咧都 OK 多嘅，但係就冇啱先咁多。係啦。啱先嗰條隊咧喺度長度。哇！今日嚟嘅情況根本就好似 pre-COVID 前咁樣咁多人啊！我都估唔到原來機場已經咁熱鬧依家。同埋如果大家有睇新聞，應該都知道咧，去澳洲咧依家咧真係好方便嘅。好方便啊！連呢個 pre-departure test 都唔使做。我嚟嘅時候咧，職員咧就問我哋去邊啦。問我哋去邊之後，就問我哋有冇做嗰個 DPD 啦，即係佢哋一啲類似係 SG Arrival Card 嘅嘢啦。你話 yes 嘅話咧，咁咧你就可以 check in 啦。咁 check in 完之後擺埋行李，咁就得嚟啦。其實成個過程都幾快，我哋成個過程用咗都係大概20分鐘左右，就搞掂晒啦。咁因為人多啫，其實係。因為其實成個手續咧都係同普通冇分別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目的地咧就係啱先講嘅澳洲啦。咁澳洲喺邊度咧？嘅珀斯啊。係啦，珀斯嘅。咁珀斯咧應該咧就同新加坡咧就冇呢個時差嘅。係啦。咁大概5個鐘就去到啦。咁我哋主要去珀斯咧係想睇嗰個動物叫 quokka 嘅。係啦。係啦。咁就好得意嘅。係啦，嗰個動物咧成日俾人影嘅時候，覺得好似燒咁樣嘅。咁我哋希望咧就可以揾到佢啦。咁今次我哋就要一齊住啦。咁大家就唔好過多嘅幻想啦。我哋係分開2間房嚟瞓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其實係第2次去澳洲㗎啦。咁我第一次去咧就去呢個 Melbourne 同埋 Tasmania 啦。係啦。咁澳洲咧俾我印象咧就同新加坡啊、香港好類似，因為都係啲 international 嘅一啲 city。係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就嚟到呢個候機嘅地方咯。係啦，咁我就趁呢個時間同大家講下去澳洲前啊，究竟要準備啲咩文件咧？係啦，雖然話我哋今日嘅 check in 嘅手續係好快啦，咁但係其實事前準備嘅嘢咧都係要有嘅，就唔係話乜都唔使準備就可以嚟咁樣嘅。咁首先咧去澳洲咧，其實我哋係要有3樣嘅準備嘅。咁第一樣就係我哋嘅 vaccination 嘅 cert 啦，冇錯，呢個好重要㗎。因為如果你 prove 唔到你打晒針嘅話咧，你係去到係要隔離嘅。係啊，係啦，呢個好麻煩，所以一定要 prove 到你係打晒針，咁去到就唔使隔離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 visa 啦。咁如果你嘅 passport 係需要 visa 嘅話，咁記得去 check 翻究竟你需唔需要 visa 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香港 passport 咁當然要 visa 啦，咁所以咧就要上網登記翻個 visa。係啦，咁就好快嘅，應該通常1分鐘內就會收到㗎啦。嗰個都好方便其實。係啦，咁樣佢就有 app 啦，就可以好快咁就可以申請到啦。冇錯。咁以前我哋上網申請啦，都還好嘅。係啦，咁第3樣嘢咧就係啱先講嗰個 DPD 啦。係啦，咁 DPD 究竟係咩咧？其實佢要填嘅資料都幾多㗎，係啊，譬如話佢要填你嘅航班資料啦，航班資料，你去到澳洲你係住邊度啦，你喺澳洲聯絡電話啦，等等嘅嘢都要填嘅，同埋都要喺嗰度上面 submit 咧你嘅 vaccination 嘅 cert 嘅，係啦，所以其實佢填嘅嘢都頗多嘅，所以大家如果想去澳洲旅行嘅啦，一定要提早啊，可能3日前啊，就要整好呢一個 DPD 啦。冇錯，同埋今次揾旅行嘅資料就比較方便好似。咁我之前咧都有講過喺芬蘭嘅時候咧，我就不斷去唔同地方、唔同國家嘅一啲 embassy 啊，甚至乎佢哋嘅一啲 government 嘅 website 去揾究竟佢哋需唔需要做 test 啊，或者需唔需要打針啊等等嘅嘢啦，或者使唔使隔離啦。咁今次澳洲咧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咁我就去咗澳洲 embassy 嘅網站啦、官網啦，就睇有啲咩需要啦。咁其實嗰個網咧都有足夠嘅資料話俾我哋聽，講要啲咩㗎啦。係啦，所以其實成個過程咧，我哋準備資料過程咧，其實1日都唔使嘅。係啊，其實幾個鐘就搞晒。其實應該1個鐘內咧就知道究竟我哋需要啲咩文件。去澳洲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決定咗去澳洲。咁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咧，因為咧上機前咧係要 check 好多文件噶嘛，即係航空公司嘅職員幫你 check 文件啦。咁所以佢哋用嘅時間會比較多嘅。咁所以而家登機時間咧係比以前早咗1個鐘。譬如我哋12點機啦，咁我哋11點咧就要喺登機閘口前面啊，就等 check in 啦，即係 check 下啲 luggage 啊，甚至乎係可能要 check 你啲入境資料啊，即係啱先我哋講嘅 DPD 啊。甚至乎係 visa 等等嘅嘢咧，可能都需要喺嗰度 check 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去旅行嘅話，記得就係預多翻少少時間啊，係啦。特別係如果你想去一啲 lounge 入邊享受下食物啊飲嘅話咧，都要預翻多少少時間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嚟呢度啦，咁我哋澳洲再見啦，拜拜。